好，呢條題目咧就要求我哋咧就係用吸收成本法咧去編製個損益表咧。咁我哋第一個步驟咧，我哋就需要計嗰個預定固定製造費用吸收率啦。咁呢度咧，2015年嘅預算嗰個固定生產價值成本咧係4萬蚊。好啦，咁我哋寫翻4萬蚊落去啦。咁我預算咧就係個產量咧就係2000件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又預計咧，每做一件咧要計呢個固定嘅生產價值成本咧，就計20蚊一件落去。咁啊，預先就計定呢個數。咁啊，開始做咯喎。咁啊，銷貨咧就應該係65萬啦。咁然後咧，我哋要減翻個銷貨成本，即係個製成品製造成本啦。咁啊，直接原材料咧，我哋今年咧留意下，我哋做咗2100件。咁啊，今年咧嗰個直接原材料就使咗15萬啦，真正個數字。跟住人工咧就係做咗咧就係10萬，用咗10萬啦。電動製造成本咧就係用咗咧就係4萬啦。咁跟住咧我要計一計咧，究竟我哋吸收嗰個固定生產價值成本係幾多啊？咁啊留意下咧，就係我哋年頭嘅時候就計定咧，每一件咧呢一個固定生產價值成本咧預算咧係要計20蚊一件落去嘅。咁所以我哋一路做一路賣嘅時候咧，咁我就會一路計個成本落去啦。咁做到最撈尾嘅時候咧，可能1月份咧又賣咗130件啦，咁每件係20蚊啦，咁所以就係變咗2600蚊啦嚇，一路咁樣計落去，咁月份可能又賣咗可能係140件，咁又係20蚊就係2800啦，一路加上去，一路用呢個20蚊去加落去，去到最撈尾年尾嘅時候總數咧。其實我哋係做咗2100件，亦都買咗2100件呢條題目嚟講，咁所以我就會計咗條數咧，就係20蚊一件啦，每件要計20蚊啦。咁總共咧，我哋係賣咗或者我哋，sorry 呢度就做咗啦，我哋做咗2100件，用做嗰個數字嚟計啊，記住嚇，做咗2100件嚇，一路做咁樣，咁啊做咗2100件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就係計到出嚟嗰個吸收咗固定生產價值成本咧。計咗咧就係吸收咗係42000蚊呢一度，咁呢一度咧，我哋計到個製成品個生產成本咧就係332000蚊，咁呢個係真正嘅數字啦，銷貨收益係今年嘅，咁原材料都係真正嘅實際嘅數字啦，真正嘅實際啦，人工都係實際，變動呢個都係實際，咁但係呢個數字係估計出嚟嘅，係呢個，因為10蚊啦，20蚊係估計嚟㗎嘛，咁我哋再望一望。我哋今年咧係我哋記住，我哋要計到出嚟咧，就係真正個毛利，實際毛利係幾多嘅。咁但係呢一個咧係估計數字嚟㗎嘛。而呢個估計數字同我哋咧實際個數字咧係都出入得幾多嘅，因為我哋計咗咧就係計咗42000嘅。咁但係實際最撈尾咧有啲嘢可能慳咗都唔定啦。我哋最終係使咗咧35000蚊嘅啫。咁啊，你留意下去到呢個位置咧，其實我嚴格嚟講，如果我要計到真正嘅毛利咧，我係要擺35000蚊落去先啱嘅，因為呢度全部都係實際啊嘛。咁而實際咧，我哋用咗嘅固定生產價值成本咧係35000啱嘅呢一度係咪？咁但係我哋咧，由於我用預算個數字去計咧，所以我哋計到出嚟吸收個數字，吸收咗咧係42000蚊。咁呢個數字咪比真正嘅數字係多咗7000啦。咁多咗叫咩咧？我哋叫多吸收，計多咗。多吸收，咁啊吸收咗個數字係35000啦，唔好意思啊，實際嘅數字係應該係吸收個數字係35000啦嚇，OK，呢度唔好意思，我呢度打錯咗先㗎，對唔住。好，吸收咗個數字咧，我哋係42000蚊啦，咁但係實際個數字咧，其實就35000啊嘛，係咪？咁即係呢個數字咧計多咗，唔係等於實際啦。咁我點樣將呢一個咧？嗱，我哋嗰個原則就係將呢個吸收嘅數字變翻做實際嘅數字，變咗呢一個啦。咁所以原本係42000計咗42000啦，你要將佢變咗做35000咧，咁你係咪要減翻7000蚊出嚟啊？而呢7000蚊就係計多咗嘅數字，我哋叫多吸收，減翻出嚟。而家我減翻固定生產價值成本多吸收嗰部分，將呢個數字減翻7000。咁減完之後咧，佢就變咗實際嘅數字係35000啦。咁呢一紮全部都變翻做實際啦。咁我哋就會計到咧，實際嗰個製成品生產成本咧，應該就係32500啊。
咁實際嘅銷貨減翻實際嘅銷貨成本咧，我哋計到個實際嘅毛利咧就係32,500啦。然後我減翻嗰個行政費用咧，呢個係20,000蚊，呢個都係實際嘅數字嚟嘅。咁我哋咧計完出嚟咧，就計到實際個淨利咧係30,500啦。記住個重點就係將呢個吸收嘅數字變翻做實際嘅數字。如果佢呢個數字係大過吸收個數字係大過實際個數字咧，咁我哋就有多吸收，我要減翻出嚟。咁等佢變翻到實際數字，